前2個禮拜推出3輪，每一輪即刻賣晒嘅 CLC， 而家又出咗2個最新嘅單位啊！今日我哋而家睇嘅呢個單位咧，489尺，我哋入嚟睇下先。喺呢邊咧，一入到門口咧，做咗個到頂嘅鞋櫃啦。咁呢個儲存空間非常之足夠㗎。見到咧，呢個係一個開放廚嘅單位啦，咁做咗個 L 型2邊工作台面。另外呢邊咧好貼心啊，做咗張吧台，等你可以得閒同老公把酒談歡，唔錯唔錯。見到咧成間屋做咗個輕奢風嘅設計啦，其實咧，哇用咗咁多藍色咧，係咪真係覺得自己好似身處一個海洋咁啊？襯翻晒我哋 CLC 呢個名。跟住咧，我哋睇下睡眠區先。咁喺我哋嘅左手邊咧，呢間咧其實本身係一間 store room 嚟嘅。咁呢度咧就做咗一個溫習室啦，俾細路仔入去。閉關最尾掟拉輝就入去啦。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仔仔嘅睡房啦。咁其實見到咧呢度樓頂非常之高啦，呢度樓頂咧3.3米，咁呢度就可以好好利用佢嘅空間啦。左手邊咧見到係我哋嘅客位啦，咁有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啦，亦都係一個大家好中意嘅名詞嚟嘅。最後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入到嚟咧，做咗一個小梳妝台嘅位置啊。後面咧有個到頂嘅玻璃衣櫃，都非常之靚噶。身後咧用一個玫瑰粉紅色做主色調啊，非常之溫馨。同埋重點係咩咧？呢度而家1萬蚊一尺，聽講都唔使，有啲9000幾蚊一尺，你又有冇興趣咧？